中一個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、我哋有黐手呢個平台，有黐手呢個平台。咁呢個平台就練啲乜嘢咧？就係、我哋有機會去將我哋雙手運用交替，雙手運用交替。因為大部分嘅人如果真係打交打樂拳咧，其實都係單件嚟嘅嘛，單件嚟。你冇特別訓練過咧，你就唔識得雙手一齊用。你大家明唔明白？你雙手一齊用，雙手一齊用，你打樂拳。嗱，呢叫雙手一齊用啦。但係我做完呢啲動作之後，究竟我嗰個動作去轉換，我一隻手向下，一隻手向前，一隻手向側，一隻手向前，你要練過先做到。所以我哋黐手呢個平台咧，就係我哋俾我哋鍛鍊呢種雙手運用技巧。即係對我嚟講，就呢個係最務實嘅解釋。透過呢一個訓練方法，將我雙手嗰種活動能力建立起嚟。所以我哋喺度練嘅時候咧，有啲情況就係向橫嘅，有啲情況我哋就係向下同向直嘅。我哋呢間館啦，我哋訓練嘅方向又清晰，就係希望透過呢種盤手嘅方法咧，將雙手嗰種活動嘅能耐啦。萬一喺街裏邊，喺個鬧市裏邊，真係唔知點解有人去襲擊你嘅時候咧，你雙手因為懂得點樣運用咧，咁就可以保護到你自己。